好啦，咁啊歡迎大家收到我哋賭博研究所啊，咁啊繼續同大家嚟到去講翻嚟緊2025年11月2號星期日跑馬地賽馬嘅賽事啊。嗱，咁啊今次我哋呢個系列啦，就叫做單 Q 一槍過，咁啊直接同大家買翻兩隻馬匹嘅啫。咁啊今次我哋買到嘅場合呢，就會係呢一場嘅第五場啦。嗱，呢一場第五場就係我哋嘅4班1200米草地斯蘭嘅賽事嚟嘅。嗱，喺嚟緊呢個賽馬日啦，其實我哋呢淨係會出到2條片嘅啫咁啊，因為嚟緊呢個賽馬日呢，我哋仔細分析過之後呢，咁啊都係話唔希望去到出咁多個系列嘅，係嘛？咁啊嗱，好多觀眾都有時候就係話，喂，好期待我哋出晒咁多個系列，係咪啊？咁啊，希望又有爆冷場啊，買啲三角，咁啊又有單腳槍過，又有連贏及位置 Q 過關2穿3，又有獨贏及位置過關3穿7，有出賠率後必買之選咁樣，係嘛？希望我哋出晒咁多個系列嘅。咁但係就係話啦，睇過嚟緊呢一個賽日啦，咁多場馬之後呢，咁我哋發現得到呢，其實都唔係真係話咁多場馬呢係話值得去到投注嘅啫，咁啊所以啦，喺嚟緊呢個賽馬日呢，其實我哋就係話，喂，咁啊冇咁多片呢，就去到出俾大家睇嘅，咁啊今個賽日啦，我哋只會呢就出到2條片嘅啫，咁啊第一條片就係我哋呢條嘅單 Q 一槍過，咁啊第二條片就會係出賠率後必買之選嘅嗰個系列，咁啊只會出呢2條片嘅啫。咁啊單 Q 一槍過嘅呢條片呢，咁啊就會喺呢個頻道去到出啦。咁啊賭博研究所嘅後備頻道，咁啊而出賠率後必買之選呢，就會喺另外一個頻道啦。咁啊喺賭博研究所嘅嗰個頻道呢，就去到出俾大家嚟到睇嘅。咁啊如果大家係話未訂閱我哋呢2個頻道的話呢，咁啊大家記得係去到訂閱翻啦，咁啊因為我哋呢2個頻道啦，咁啊就會係話有翻啲唔同系列嘅影片呢，去到俾大家睇嘅。係啦，咁啊所以如果大家未訂閱我哋頻道的話呢，咁啊大家都盡快去到訂閱翻我哋頻道先，咁啊就唔好咧就 miss 咗任何一啲最新嘅資訊啦，咁啊希望大家咧就盡快訂閱翻我哋嘅頻道啦。好啦，咁啊言歸正傳，就講翻今場馬，咁我哋會買到邊2匹馬咧？其實如果大家有留意今場馬嗰啲馬匹的話咧，你會見得到咧，今場馬都多馬嚟到去跑，12隻馬去到跑，咁啊喺谷草嚟講咧都滿晒馬匹噶啦。喺咁多馬嘅場合上面，咁啊到底我哋買邊隻好咧？係咪買邊2隻馬好咧？咁啊，其實今場馬啦，我最想買到嘅馬匹咧，咁啊就一定係呢一隻8號嘅星之源咁啊，點解會揀呢隻星之源咧？原因好簡單嘅啫，大家睇翻呢隻星之源嗰啲值先。呢匹星之源咧，其實講緊嘅咧就係一隻未贏過嘅馬嚟嘅。佢未贏過咁啊，但係點解我哋要買佢啊？個原因就因為啦，呢隻星之源咧，雖然就話未贏過啦，咁但係如果大家有留意佢嗰啲績的話咧，應該都唔難發現咧，佢其實係一隻越跑越好嘅馬嚟嘅。佢當時啦，即係話好耐之前啦，咁啊初出第一場嘅時候咧，就憑住52分咁樣啦，喺啲高分嘅評分咧，就跑個包尾翻嚟嘅，跑啲第12，咁啊基本上望落都好似唔識跑咁噶，咁啊但係啦跑下跑下，咁啊廖康銘練下，咁啊佢係越嚟越近噶喎呢隻馬，咁啊仲要摸下咧都摸啱啲路程同埋場地嘅，你會發現到咧呢隻馬咧。其實跑得最好嗰啲呢，原來就係谷草1200米嘅4班賽事。谷草1200 4班佢最近越跑越好，最近跑埋個第2翻嚟。咁啊上仗直頭就係話排住個劣檔10檔都能夠係話跑得出色嘅，跑到第2。咁我覺得呢啲馬呢，其實就係話，越嚟越進步啦，咁啊開始就係話，叻啦，開始有狀態啦，開始有表現噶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啲星之源上將到底，希威森係點樣發揮佢先啦？排10檔喎，望落都唔易跑噶。咁啊，但係到底點解都跑得咁好咧？係嘛，跑過第2翻嚟咧，睇翻實啦。星之源就係呢度咧一隻咁啊，83藍寶紅色箭嘴注意咗，大家睇翻實點跑啦。呢隻星之源咧，你見到出閘咧都唔係話快嘅，係嘛？騎師都刻意咧就係話留翻住佢噶，咁啊拉翻住，咁啊撳翻住佢，留喺後面嚟到去跑。咁啊，你見到依家都留到咩位置啊？哇，喺都4、5碟咁樣包尾嘅咯喎，係嘛？咁樣發揮容唔容易啊？其實好老實講。
你睇翻當日嗰啲場地形勢啊，其實都唔係話咁利後上啦，係嘛？再加上今場就係話點啊？再加上今場嗰啲步速啊，其實都講緊係一啲比較慢少少步速嘅賽事嚟啦，係嘛？如果大家真係有仔細睇嘅，喂，今場馬係講緊頭800米做緊46秒93啊！喂，呢啲時間快定慢啊？喂，其實講緊慢到暈㗎喎。係嘛？喂，標準時間仲要慢足0.58秒，慢咁多，其實就喂唔嚟追噶啦。所以呢隻星之源咧，留到咁後去到跑咧，佢係偏蝕底嘅。你唔好話佢賺啊，講真係呢啲馬擺到明係偏蝕底嘅，係蝕底嘅情況之下去到跑。你睇翻佢去到轉彎入直路後上嘅表現啦。即使就係話今場馬咁蝕都好啦，咁被動啦，仲要蝕埋步速啦，係嘛？成個形勢都蝕鬼晒啦。但係佢去到轉彎入直路揈鬼晒出去，係嘛？直接掉出去啦，掉到即使係9碟10碟咁樣咯，都好啦，蝕鬼晒都好啦，蝕埋個步速都好啦，總之全部嘢都係蝕都好啦。呢隻星之源仍然能夠點啊？哇！後上湧到翻上嚟，跑到個第二，臨尾仲要係話點啊？對頭馬都叫做有威脅噶，係嘛？講真，跑多2步過埋你隻頭馬噶啦，所以我覺得喂呢隻星之源咧，上仗嗰啲表現咧，其實認真出色啊！呢隻馬係一隻越跑越進步、越嚟越好嘅馬嚟，我覺得呢隻馬咧。越跑越進步，越嚟越好啊！廖康銘搭住阿希威森，亦都係話勝率夠高啊！嚟緊呢一場咧，呢隻馬咧擺翻阿希威森上去，係嘛？繼續用翻希威森，即係上仗騎得好嘅騎師，繼續用翻希威森上去咧，呢對騎練繼續拍住上咧，我咧有機會就係話呢隻馬咧就喺嚟緊呢場保重，因為畢竟咧呢隻星之源咧。都儲咗好耐，佢唔係一隻簡單嘅馬，同大家講，佢係一隻儲咗好耐嘅馬。佢係由幾多分啊？記唔記得啱啱先講52分儲到落嚟42分，最近42，賺咗10分。你計嚟緊呢一場都賺咗8分，嚟緊呢場佢44分，係嘛？上仗跑得好，俾人加咗2分，但係我覺得唔會有影響嘅，加2分冇乜所謂。最重要就係呢隻馬根本佢 fit 有狀態最近。係嘛？都照樣係賺8分。賺8分嘅馬，賽前操練又做足。你記得到佢，哇，上晒從化操咁樣，係嘛？搞掂晒所有嘢嘅。嚟緊就繼續跑翻啲谷草1200米4班杯賽仲要。我覺得佢有機會係立杯噶啦。即係呢個杯有機會係佢捧噶啦。更何況就係話廖康銘最近個狀態咁 fit，係嘛？如果你有睇到廖康銘最近嗰啲成績啊，哇！你會見得到佢出色到暈噶，基本上個賽日咧都有頭馬交到噶。上個賽馬日直頭2 win 添，係嘛？喂，又有頭馬交到啦，仲要其中一場希威森幫佢贏嘅，係嘛？之前呢個賽日咧，10月26號呢個賽日咧又有頭馬噶，係嘛？去到10月22號谷草呢啲咁嘅賽事仲勁，佢谷草仲勁噶，我同你講廖康銘呢條友仔谷草嗰啲表現仲犀利3 win 添，係嘛？3 win 又係有希威森同佢騎。又有希威森同佢贏嘅，所以呢對騎練我同你講係經常性合作，經常性贏得到。你再數落去繼續有噶，咩2 win 賽事係嘛？嗰啲升價又贏啦，係嘛？之前又總之個賽日你都會見得到佢有頭馬交俾你咁滯嘅。依家累積到成20場頭馬噶啦，所以廖康銘嘅成績係今季係相當好。你睇睇個練馬師榜，佢依家居喺首位嘅，係嘛？獎金已經贏到2800萬噶啦，成績相當理想，所以我覺得就係話啦，喂，買廖康銘嘅馬咧喺今季咧，其實就真係唔使驚啦，因為佢真係有好嘅表現，所以嚟緊呢一場咧星之源咧又輕磅咁樣，係嘛？我覺得大家都可以睇翻實啦。雖然就係話喂點咧，今場佢其實仍然係有一個缺點噶。10檔劣檔噶，係嘛？望落都係唔着數噶。但係我覺得佢上仗都10檔啦。既然希威森係識得克服，
能夠克服到嘅，咁我哋咪照樣劣當半賠率繼續去買翻佢咯，係嘛？搏一搏爛，試一試翻佢仲好啦。咁呢啲馬不嬲係有開賠率㗎，上漲都16倍㗎，前漲有16倍，劑都10倍樓上㗎。呢啲馬有開賠率，我覺得抵搏啊！咁所以今場馬我哋第一隻會揀到買翻，喂揀翻呢啲8號嘅星之源去到買翻先咯喎。好啦，咁講完今場馬我哋第一隻會揀到馬匹之後啦，就嚟到講埋我哋第二隻會選擇到嘅馬匹咯。我哋第二隻揀邊隻好啊？係嘛？咁喂，今場馬好似仲有啲選擇喎，係咪？好似好多馬揀咁樣嘅，好似呢啲5號嘅，喂星神千歲好似又掂啊，最近跑第2咁買佢好呢。嚟緊呢一場。呢啲馬呢，其實我覺得佢上仗表現都係出色嘅。講緊上季季尾嘅時候啦，7月16號跑嗰場谷組1200米4班都係唔差嘅，跑過第2翻嚟。但係啦，呢啲馬呢，我就覺得奇奇怪怪咁嘅啫。我嫌佢點解上季季尾狀態咁好咁但係隔咁耐先出嘅，無啦啦隔咁耐先出，我覺得佢肯定有啲問題。你睇翻佢雙環揾唔到資料嘅。係嘛？好似係冇問題咁，但係實際上咧，呢啲馬咧無啦啦唞咁耐先至再出咧，我覺得有啲奇怪。雖然望落好似又操練做足又上晒從化試晒閘咁樣，咁但係佢嗰啲閘咧講真，佢嗰啲閘嘅表現咧係咪真係話咁理想咧？我覺得真係有待商榷噶。因為你睇翻佢嗰啲閘即係你睇下佢呢個閘都跑尾3嘅。出閘又唔係話快嘅，咁有啲問題咁樣嘅呢一隻馬，所以你見得到佢啲閘咧個表現都唔係話特別出色咯，所以我就係話呢啲馬無啦啦唞咁耐，搞咩咧係嘛？明明上季季尾狀態好，應該食住個勢上啊，係嘛？今季季初大把谷草1200-4班啦，直接報名高噶啦，係嘛？但係等咁耐咧，係嘛？點解？我覺得呢啲馬有可能其實係有啲問題出現咗先至係話咁所以嚟緊呢一場咧，呢啲星神千歲咧，我都冇揀到嘅。唔揀佢揀邊隻咧？呢場馬喂大家杯賽嚟噶嘛，係嘛？咩挑戰杯杯賽咁梗係揀啲冠軍揀啲大師傅嗰啲啦，係嘛？離唔開就係話咩田泰安布文潘頓呢啲咁嘅騎師嘅，係嘛？呢啲騎師經常性都執杯當然仲有喂阿巴道都係嘛？唔好賴低佢，仲有巴道呢4位騎師經常性咧都喺啲杯賽度嚟料咁所以跑出呢啲咁嘅挑戰杯咧，我覺得都要喂。望一望翻佢啲馬先啦，係嘛？呢幾隻揀埋邊一隻呢？我最想揀到嘅呢，原來就係呢隻4號嘅當家精彩喎。呢隻當家精彩呢，我又備忘到嘅就係話呢隻馬呢，其實就係點呢？古古惑惑嘅上仗講緊呢，就係去到即係最後嗰幾步嘅時候呢，其實就冇騎到嘅。大家可以睇翻當家精彩上仗報文點騎啦。11檔當家精彩呢度呢，就係63黃帽紅色箭嘴住咗，大家睇翻10卷跑啦。呢隻馬呢，上仗排11檔頭段時間你見到都蝕㗎啦，係嘛？喂，走住5-6碟咁點跑啫？講真叫佢係嘛？蝕到嘔沿途一路蝕落去係嘛？蝕到彎位都仲蝕緊係嘛？400零米咁4-5碟咁樣轉彎，揈晒出去同你追㗎啦。但係我你講照正路呢，你揈晒出去喺呢度望空呢，你食糊㗎啦，係嘛？但係啦，去到最後嗰幾廿米呢，居然布文呢就死去跟人哋個囉柚跑，係嘛？導致咗呢，基本上呢隻馬呢唔能夠係話發盡全力甚至係話呢隻馬呢佢臨尾係拉住嘅，係嘛？拉住翻嚟咁樣跑過第4嘅，都唔知係咪特鬼燈嘅，講真。第3都俾唔到你特登就係話拉鬼住翻嚟咁樣跑過第4嘅。你可以話咁巧隻馬內閃閃咗埋去佢嗰度擋住咗佢呢條跑線，但係好明顯就係話其實去到轉彎入直路，甚至係話今仗布文嘅跑法都唔係真係話咁積極噶啦，好老實同你講一路走住啲蝕位基本上全程走蝕位蝕鬼晒呢隻馬，搞到臨尾其實正常嚟講呢隻馬都腳軟啦，你咁樣跑法係嘛？所以我覺得佢上仗輸得上嚟呢，輸起上嚟呢，絕對有原因嘅，根本布文亂鬼咁跑嘅唔知係咪想等嚟緊呢一場杯賽啦，係嘛？我覺得都有咁嘅可能性因為呢隻馬你話佢係咪渣，擺到明唔係，
因為呢隻馬係布文死捉爛捉，捉實唔放手嘅。你睇下佢今季4場全部布文都係布文騎嘅，係嘛？如果呢啲馬冇料，佢點會捉實唔放手啊？講真，上季啊7月16號呢一仗已經話咗俾你聽，呢隻馬得㗎啦，係嘛？臨尾11、12位咁樣湧翻上嚟，最終跑第4。其實呢隻馬唔差㗎，喺4班係有競爭力嘅，尤其是跑谷草1002，佢直頭係掂添，係嘛？谷草1002 4班連續2次都入頭4嘅，所以唔差㗎。咁呢隻馬今次賽前操足嚟到去跑啦，咁我覺得有機會就係話呢，食糊啦，咁就一嚟到呢啲杯賽兩條友仔係食糊啊！偉大又中意攞杯嘅，布文又中意攞杯嘅，啱晒啦！呢對騎練組合咁打埋黃牌出擊，隨時保中。所以今場馬我哋第2隻會揀到馬匹，揀埋呢4號嘅當家精神啦。呢隻當家精神講緊佢表現真係唔差噶，今季咁所以我哋就揀埋佢啦。好啦，講完今場馬我哋會買到邊2匹馬之後啦，就嚟到講我哋投注策略啦。今次會買到彩池呢，就係連贏及位置 Q 嘅呢個彩池，用翻呢個彩池去買翻我哋啱先提及到嘅嗰2匹馬就可以啦。今次就咁樣買，如果大家同佢同路的話，不妨試試喺嚟緊幾多場馬啦。希望大家贏錢，就祝大家贏多啲哇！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撳鐘仔，仲有 like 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條 video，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